本港零售銷售連跌4個月，不過跌幅就收窄，亦都較市場預期細。香港零售管理協會預料，零售疲勞嘅狀態將會持續至到今年年底。由黃安琪報導。旅客同港人消費模式轉變，加上港匯高企，令本港嘅零售銷售連跌第4個月，不過跌幅進一步收窄。本港6月零售業總銷貨價值299億，按年跌9.7%，市場原先估計跌11.8%，跌幅較5月嗰陣收窄1.7個百分點。按類別劃分，珠寶首飾、鐘錶及名貴禮物、汽車同埋汽車零件都跌超過2成，服裝及百貨公司貨品都跌1成3同埋1成8。香港零售管理協會就話，奧運期間部分商場直播比賽令人流上升，但係生意額就未見有改善。預料零售疲弱嘅狀態就會維持到今年年底。政府發言人就話，零售銷售跌幅收窄，反映零售活動有回穩跡象。預料零售業界短期入邊仍然會面對挑戰，但係政府推動盛事經濟，加上整體經濟繼續增長，市民就業收入增加，就會對零售業界有支持。Now TV 記者黃安琪報道。